好，而家先開始啫。係大家好嘛？我大家又嚟到 Minecraft，咁我哋玩 Minecraft 啦。今次我會玩呢個生存地圖，但係大家見到我呢個已經係創造嚟㗎。咁點樣可以轉翻到生存咧？咁我咧就轉翻到生存先，再同大家講。係啦，今日我哋而家用呢隻就係本身 Minecraft 嘅，但係咧佢多咗好多嘢啦，就係呢啲。同埋呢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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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同埋呢啲。好啦，大家想知道壓力板呢回事？what 啊！俾啲聲嚇到，疏爆。係啊，呢個就呢隻叫咩名咧？就係叫嗰個叫做拉桿，因為而家我用緊嗰隻手機版咧，佢仲可以咁大規模化去整到一個真正嘅拉桿俾我啊！所以咧就唔中意咯，係啊，唔中意。但係咧呢個有樣好啦，嗱呢個咧唔好以為閪喎，係一個秘密喺裏邊收埋啲嘢嘅嘢嚟嘅喎。嗱冇嘢啦，其實因為我未揾到一啲重要嘅嘢啊。係啦，刪翻佢先。使唔使人哋偷嘢都唔會偷得咁明顯啊嘛？係啊，同埋咧，因為今日個咪高峰咧。對我呢個位置咧就唔係咁高，咁啊我咧就要揸住佢，但係咧咁揸住佢我拳啊嚇到片啊，咁樣所以咧佢會咬住我把聲就會唔變，咁我就唔中意啦，咁我唯有就咁樣同大家玩 Minecraft 咯，係啊，所以我驚我拍完片我會寒背啊，我寒背啊係喎，大家見唔到嘛，黐線嘅。係啦，好嘅，咁我咧就諗住喺度咁樣整完呢度之後咧，嗰度，大家就睇下呢邊啊，呢啲壓力板唔錯啦，呢隻活塞玻璃，哎呀，力幾添，同埋因為我而家教咗係創造嗰隻夜晚生嗰隻版本啦，但係咧而家咧我驚有少少唔係夠嘅，就係咧。我冇火把，我唔記得整火把啊！點算啊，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晚係咪要陪鬼哥？唔係，我唔會咁陪鬼哥嘅。我發誓，觀眾俾個 like 我啦，唔該，唔好唔俾個 like 我啊！記住一定俾個 like 我啊！你知啊，有啲人就中意拍完片先講，我希望喺中途講一講啊，係嘛？咁今日玩呢個生存地圖就得我玩嘅啫，冇其他人。其實本身就諗住有嘅，但只係咧就因為咧就揾唔到人去玩，所以唯有自己同自己玩住先。但我自己係就人衰嘅，就係咧我咧就中意咧作 cheat，但我啲 friend 就唔中意作 cheat。那我咧。很鳥了，我不知道啦，我同他們玩啊，那個時候啊，我被他們吹啊，不知會唔會啊？係咪先？如果我要開箱嗰陣，我一定要開有服務咩啊？好，算啦，熄翻佢先。咁嗱，其實呢個手機版唔係電腦版，係啊，只係我見到咁得意，咪 download 嚟玩下咯。唔知點解真係有電腦版嘅，真係冇講大話，真係冇講大話。講乜嘢啊？你知唔知人哋拍緊片你好騷擾㗎？咁樣啦，係啦。其實咧，我諗住咧玩完 Minecraft 之後，諗住拍下其他嘢啊，除咗 Minecraft 之外啦，怪物彈珠呢啲啦。因為咧，我部電話嘅容量未夠班，未同大 J 佢哋有得揮啊。所以我玩完 Minecraft 可能我都要鏟咗 Minecraft 佢啊，好傷心啊！但我媽話咧，我考到我英文測驗咧，考85分嘅話咧，就送一個咧 SD 卡俾我，就俾我去下載多啲遊戲玩咁樣。我驚有怪嚇，但我都要掘少量嘅木。好走啊！夠吧，搞掂。
哇！呢個世界上最偉大嘅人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嘿嘿嘿嘿！呼呼呼！哇！好耐冇聽過呢種聲音喎，真嘅喎，好耐冇聽過呢種聲。一聲嘟一聲嘟一聲，真係好得意。好啦，咁豪豪咧就中意玩啲新花樣嘅單純啦，但係我唔中意玩啲單純遊戲。幾正呢隻先靚啊嘛！樓梯 crafting table，OK。唔係喎，而家係咪執多塊？係搞掂，可以整個斧頭啦，耶！獲得成就，我自己俾自己嘅成就，高興。睇有冇怪先啊！我呢個搞咗又有怪嘅，點解我周圍冇怪嘅？咁得意嘅，我周圍教咗冇怪嘅，唔知又冇教嘅。好，瞓覺先。瞓個靚覺，咁就開心。好，瞓完個靚覺起身啦，高興發財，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。我睇下我有冇教到先，因為我記得我有教到。係咯，教咗點解冇怪嘅？得意喎，呢回先得意。係咯，呢個先好笑啊嘛。我教咗有怪，但係佢唔好得俾我打怪啊。唔知點解，好，逐分好。我唔知我今日可以做啲咩，係啦，掘木先啦。我都要起屋嘅，其實。同埋我想睇下邊度有怪。半隻怪都見唔到嘅，連隻雙臂都冇嘅。嗰度好多煤啊！呢個高山好多煤，我哋應該會帶下條片先至會過嚟拍嘅。我唔知會唔會拍啊嚇，可能我自己玩自己掘呢啲都唔出奇，因為我驚聽有啲觀眾睇人哋觀眾睇人哋啲片嗰陣咧，有啲人話咧，有啲觀眾唔中意睇嗰啲嘅聽人哋掘嘢，咁我都係諗下向下音，so諗下睇下會唔會玩呢一個嘅，睇下會拍呢個嘅，睇下會唔會拍呢一個嘅。睇下會唔會拍呢一個嘅嗰個叫做掘，但係我真係咪啲機多，所以老闆塞咗咧。我就係想話睇下會唔會玩埋嗰個嘅掘礦。如果玩埋掘礦嘅話咧，咁樣咧我咧就可能咧會點嗰啲叫咩啊？會嗰個會嘅話咧，咁我咧就會睇下試下我老闆講，可唔可以請多幾日假同大家玩咯？因為我老闆即係我阿媽，請咗幾日假同大家玩，我得嘅話，就開心啦；唔得嘅話，節哀順變啦。今日我都唔知做乜，唔通起屋咩？下一集先起啊嘛。係啦，今日就講解下我下集會做乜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我下集咧就會我下集咧就諗住會起屋啦，係啊，起屋。啱啱呢度係防蜘蛛，聽大豬係啊，呢度係打怪。因為呢度啦，我哋起嘢自己諗。
咁樣啲箱就可以儲啲嘢，唔錯啊！總之我哋主要嘅動量。得嘅，大家到幾分鐘？如果仲一個字啊，一個字好冇咧？啊好啦好啦，今集就起屋啦，今集就起屋啦，好冇？今集就起屋啦，今集起屋啦。喂，點解咁嘅？點解咁嘅？點解咁嘅？你機定係咩啊？誒咁嘅？咁嘅？啲嘢冇晒嘅？你好驚喂！即係我啲嘢會凋零時空消失㗎？睇下點？好，我就唔信你真係凋零時空地消失咗。哦，我知點解啊！我啲箱唔擺得嘢，擺嘢就會咁。好傷心啊！係廢啊，其實真係咁講。好，最多唔擺嘢嚕。啊！呢個嚟玩人嘅呢箱嚟。嗯。好，呢個箱嚟玩人嘅，唔錯，玩人嘅箱。呢就冇教大家喺呢度整嘅個話，我嚟玩人嘅，唔好話埋自己一份，我唔知啊本身。我理得咁多啊！我不知幾開心啊！唱咁又擺啲嘢入去，哇幾叻仔啊！唔係啊，去自可以順便啊真係。好啦好啦好啦，繼續喺我哋嗰度啦。咁我咧就諗住咧，因為呢度咁大，咁都唔使起屋咯。呢度間我細圍爛屋，呢度就屋咯。點解我仲要起屋？我黐咗線，唔緊要。可能咁樣啦，係我諗到，我想自己做咩？我終於諗到啦，我唔係傻嘅。我有腦㗎，我有腦㗎，我唔係傻嘅，知唔知？我好聰明嘅，聰明到全班考第一嘅，信唔信？如果係咁真係好誒！啊！我肯定我係老閉塞，肯定我有老閉塞。我自己講乜啊？咩叫肯定我有？唔係咩叫肯定我老閉塞？肯定我老閉塞即係點解？仲有2分鐘，快啲！嗱呢間就叫臥房啦，今日就起臥房先，下次又教大家起埋其他房間。我有半格啊！出邊嗰啲位係咗半格啊嘛，哎呀冇晒，節哀順變啊！我的金句，即係節哀順變啊！的金句，請你去節哀順變吧。睇完好。哇，好靚喂！好似度假室咁好。好啦，大家呢集就差唔多啦。咁講緊埋下集，我哋會做乜啦？下集咧，咁我咧就諗住就會起埋其他房間佢。咁樣希望咧，我擺個 link 上去，希望大家就同我入嚟呢個 server，即係入嚟我呢個 server 嗰個地圖咧，裏邊都係同我玩下啦。好。咁咧，其實咧，我會揾乜呢條柱，我會諗到啲嘢，諗住起咯。好啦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